歡迎收睇招積珠海個頻道，真係好耐都冇上新片啦。呢一期呢，同大家分享一款容易做又好食嘅菜——廣東醬香牛肉。牛展呢，我哋用1000克啦。芫茜滾跟一齊。多啲蒜頭啦，些少甘草、冰糖、鹹酸梅。先將個蒜頭呢，我哋改成碎粒備用。牛展冷水就落鑊烚煮佢15分鐘，飛水，去除啲唔好嘅味道啦。我哋大火燒熱隻鑊，調翻個細火，落油爆香啲芫茜啦、蒜頭粒啦。聞到香味啦，我哋放100克嘅海鮮醬啦，100克嘅煮喉醬，慢火爆香啲醬料。好似咁樣滾起身啦，跟住呢落啲芝麻醬。炒勻爆香佢，落冰糖、鹹酸梅、蠔油、甘草炒勻，跟住呢落100克嘅生抽啦，加入大概3000克嘅清水。間一間個底，等啲醬料同啲水混合咗啦，冚翻個蓋，將個醬香湯汁煲滾佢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牛展飛水就差唔多啦。撈起身，將飛水嘅水呢，我哋倒開佢啦，重新將個牛展放翻入煲入邊，將煮滾嘅醬香湯水我哋倒翻入牛展煲入邊，冚翻個蓋，大火燒滾。調翻個細火，慢慢燜，先燜1個鐘，跟住轉成中火，開蓋再燜1個鐘，等佢收濕湯汁。好似咁樣嘅程度，咁就得噶啦喎。將個牛展撈起身，攤凍，唔辣手，咁就可以改刀將啲牛肉切片裝盤。其實呢，好似咁樣帶筋膜呢，就更加好食嘅。如果中意重口味一啲嘅話，可以開始嘅時候呢，落啲乾辣椒啊。喺最後呢，仲可以用少量嘅醬香湯汁調翻個薄芡，淋喺個肉片嗰度。呢款廣東醬香牛肉，無論助餐定係助酒啊，都係非常適合嘅。睇到呢度呢，咁有耐心嘅觀眾一定係對我嘅影片有興趣嘅。咁請你訂閱關注招積珠海嘅頻道，等你第一時間收睇得到我最新嘅影片。多謝你嘅收睇，下期見。拜拜。